喺澳門有一間接近100年歷史嘅大宅，而家已經活化成為進行藝文工作嘅地方。唔單止可以俾大家感受歷史嘅文化，仲可以欣賞下佢嘅建築特色。據我所知咧，呢度大概約莫係1926年落成啦。喺2020年12月4號咧，我哋柳萬書經藝文館咧正式就喺呢度開始我哋嘅藝文工作。我哋咧嚟到今日嘅話咧，就已經係99年啦。咁可能出年嘅話咧，就已經係100週年。咁其實係一個好開心嘅地方啦，因為喺澳門嘅話咧，有一間屋咧已經係去到100週年嘅話咧，係一個好難得嘅事件嚟嘅。呢個大宅咧，其實最初嘅時候咧，1924年到26年嘅時候咧，係一位許祥先生，咁佢係一位商人嚟嘅，咁就起咗呢一個大宅，為佢自己嘅一個好似假日嘅度假地方咁樣啦。咁呢個大宅嘅特點咧，就係話佢係中西合璧嘅。咁而我哋入嚟嘅時候咧，見到咧嗰個外觀嘅話咧，就已經係睇到好一種上海嘅風格。咁而我哋入到嚟嘅時候咧，睇到咧巴洛克嘅設計啦，或者係一啲好中式嘅我哋嘅嶺南風格嘅設計咁樣嘅。其實咧最初嘅時候啦，我哋呢度咧曾經係做過學校嘅其中一部分嘅，咁後來咧就係俾我哋而家做緊一啲演藝文工作嘅地方嚟嘅，咁就係專係為咧我哋可以做多啲一啲藝文嘅嘢啦，或者係同出邊嘅社區嘅團體做一啲交流嘅地方。呢度咧，我哋係佈置咗一個比較叫做精巧嘅，就係話好似大廳仔啊。咁我哋會係做一啲室內嘅 chamber， 即係可能係做一啲室內音樂啦、4人嘅演奏啦，或者係鋼琴演奏啦。咁或者有時咧係可以有一啲藝術家咧，佢自己係唱歌嘅，咁亦都會係租借呢度咧，我哋做佢哋嘅私人表演。我哋每一年我哋嘅藝文館咧都會有一個年度嘅音樂會，咁每年有2次嘅，咁一次咧就係喺戶外，咁希望咧就係同澳門嘅學生啦可以有一啲交流，亦都俾機會咧佢哋可以發展佢哋自己嘅專長啦，同埋訓練佢哋嘅自信心。我哋好歡迎你哋咧打電話俾我哋，咁同我哋預約，咁預約咗之後咧，我哋就會有同事咧去接洽你哋啦，然之後咧你哋需要咩時間咧過嚟嘅時候，我哋都會準備好。